好耐冇影過被我矮化咗嗰棵木瓜啦，你睇下，而家長咗幾多枝啊？一枝、兩枝、三枝，呢個係主幹啦，呢個係四枝，後邊嗰係五枝。你睇矮化，因為我唔想好難摘嗰啲果嘛。之前摘過幾個，好似有兩個仲係俾嗰啲嘢，嗰啲唔知乜嘢針咗，食唔到，攞嚟堆肥，係咯。嗱，而家就咁咯。你睇下，我突然覺得好似好多木瓜，所以我就想影下佢。太多啦嚇，好多木瓜，直情密密麻麻。睇下，所以我就要影下佢啦。幾多住血嗱？呢一支又係我啱啱剪咗啲葉，又係好多木瓜啊！長到咁多花花，你睇下上面遠嗰棵又係，你睇下太高咧就摘唔到噶啦，所以我就諗住寧願少啲瓜，都唔想佢長到咁高。睇下呢度，係咯，呢啲俾我剪咗嘅，剪咗啲葉，係咯，剪咗好多瓜。呢度底下又一個，底下有一支，唔知咧，唉，會唔會長得分得太多分支，佢唔夠營養呢？我都唔知，有啲葉有啲黃，係咯，頂嗰啲就好綠，但係嗰度底下有啲黃，唔知係咪又係唔夠光線呢？哦，好似有枝枝喎，好似有啲枝喎，要噴先。睇睇我手喺邊，我手喺呢度，好似有啲枝枝喎，啊，白色嘅，啊，睇唔睇到？哎呀，好朦添，太近會朦，好啦。係咯，我就唔想長咁多瓜。哦，原來係有枝啊！要噴啊！嗱，葉底有啲花，嗰啲蟲啊，葉底啊，所以呢一支咧，如果咁個情況咧，呢一支就唔要啦。呢度太多枝啦，呢個如果咁個情況咧，呢一支就冇要啦，剪咗佢個心，係咯，有得留翻兩片葉，係啦，咪底下嗰啲瓜唔長噶啦，唔要呢個，係啦，呢個你睇下，俾我摘到個頂，佢而家出頂全部都係花，哦，原來有枝啊，要噴啊，又要開啲自製嘅殺蟲水噴下先，係啦，又要開啲自製殺蟲水。啊，啱啱除完草好攰啊！好啦，今日又影到呢度啦。